有冇未？3、2、1，歡迎嚟到新一集嘅球諗期，我係一代宗師。我係強號，我係面具組啊！哇，今日講咩啊？鍾師，好幾全城熱開心，話，好似終於揦嘢咯終於瀨嘢啦！經過5連勝之後，第6場波對住 Crystal Palace 輸咗1-2，有啲失望。你哋有冇睇場波？喎！我我有啊，睇咗啊，我特登為咗呢個 podcast 睇晒全場。你哋都好嘢喎，冇恰著。上半場利物浦都唔知踢咩陣容啊！屌，真係史洛特真係出域斯，打左邊，前邊伊薩克，右邊沙拿。哇！呢個三叉戟，差唔多成3億幾4億，大佬一球波都入唔到。域斯咧喺個場裏邊咧，都唔知佢打左邊定打中間嘅，周圍遊走，搞到咧左閘卡卡斯咧進退兩難。去到右左副位嗰度，又出唔到波，又落唔到底線，我都唔知佢踢緊啲乜。不過我覺得呢場史洛佢嗰個陣容都有啲問題啦，因為始終域斯未入局啦，咁佢其實最擅長打10號位噶嘛，咁佢開咗季嗰幾場咧都冇乜表現啦，咁而上場係咪對愛華頓啊？打比直頭冇得出添。咁今場喺咁重要嘅賽事入邊，即係對水晶宮啦。水晶宮而家係英超入邊唯一一隊仲係不敗嘅球隊啦。咁佢嗰個三後衞都幾堅嘅。咁喺對住一隊咁強嘅球隊之下，仲出新陣擺阿域斯喺左翼，仲要佢都冇乜太又唔識踢左翼，所以呢個好似係史諾嘅一個失誤咯，我覺得。我俾3個字史喂，落啊，有創意，真係搞唔掂啊！講真，佢因為你由試新陣啦，明明域斯都冇晒態噶啦，真係。係咯，你對強隊試新陣喎，你話對弱啲啊，或者可能歐聯啊嗰啲試下都可以啊。但係你對水晶宮，所以域斯全場都好似冇乜表現，慌失失咁樣咯，仲要俾人換走埋。我仲有一樣嘢想講啊，就係、我哋上一集咧係就係、講到話英超水貨啊嘛，我哋擺域係斯咧就喺嗰個咩啊咩名單啊嗰、個觀察名單，觀察名單，佢可以出嚟啊！佢而家係100%嘅水貨，真係賣翻出去啦！鍾講真，師，我記得你新上次話咧有好多時間可以俾阿域斯喎。而家冇時間喂，啦，而家六場都係踢波啊，大佬。咗6場到啫喎，就冇時間嘅，點解你變得咁快嘅？6場波七場007啊嘛，係7場波007啊，大佬係零助攻喎，零入球。哇！完全咧，真係冇態嘅，一攞波又甩，即係估一招。古天奴其實咧好懷念古天奴嗰陣咧，哇！即係大家身形差唔多啊，係咪先？步伐啊，或者吸引啊嗰啲，可能域斯仲幼細啲添。但係古天奴唔會俾人拍甩啊嘛啲波。域斯哇，真係上氣唔接下氣，佢又逼搶唔到喎，我真係企喺度。利物浦11個人，2個人都逼搶，兩個都唔逼搶嘅大佬。沙拿域斯兩個都打後備啊，唔該下場。我唔明點解咧，佢鍾師啊，場場咧沙拿咧打足全場，佢都冇態。琴日佢做咗啲咩啊？佢一開波仲要係好似係蘇布斯利喺中間俾倒腳波俾沙拿控波控出界嘅大佬。大佬你幾多萬磅周身啊？30幾40萬磅周身，你同我控出界？港超啲右翼都好波過佢啦，艾華頓都好波過佢啊！真係。咁睇嚟阿華咁啊，其實佢頓要去轉英超會去利物係浦呢個3-4-2-1啊嘛，有冇錯？3-4-1係。冇錯。咁所喎，所以其實佢啲人咧都集中晒係喺中間布防，咁所以其實中間好難打得入去，所以擺域斯喺中間串聯直頭好似消失咗咁樣咯。反而下半場換翻阿加布出嚟拉翻邊咧，係有好大分別喎。係啊，佢家上半場普下半場係咪想試打4-4-2㗎？其實即係將阿域斯扮演即係少少自由嘅角色，但係感覺好似都係 carry 唔到啊！即係飾演咗跑狗嘅，成為你以前個摯愛要糾正，詹士米域斯係拿啊嘛。冇乜點跑㗎，跑狗都有要跑㗎。佢你冷靜佢係啲。咪想繼哇，承嬲到我啊！詹士米拿嘅衣缽啊？你係咪啊？冷靜啲啊，師兄，你好嬲真係啊！好嬲啊！你冷靜見到琴啲先。日場波都
冇黑落去踢波嘅，即係我話俾你聽啊！嗰陣時羅渣士啦、蘇亞雷斯年代啦，前邊蘇亞雷斯、加史杜列治係咪？跟住中場咧4個咧，軒達臣、盧卡斯利華、謝拉特、古天奴打4-4-2，4個中場咧係菱形中場嚟嘅。呢場波咧佢又有4個，域斯、蘇布斯賴爾、麥卡利士打同埋加分比都係4個，但係咧就係唔知點解域斯就係打唔出古天奴嗰個味道，真係搞唔掂我同你講。佢唔係巴西，定係要多啲時間俾佢啊？阿宗師又冇時間啊，大佬！而家季中啦，差唔多，大佬6場波啊，利物浦得15分咋？過咗1個禮拜，你已經心淡咯搞唔掂啊！點解我話咁樣講咧？喎。英超有幾多隊打3-5-2啊？3-4隊啦，係咪先？有勁旅車路士啦，同埋曼聯啦，打3-5-2。如果利物浦對住 Crystal Palace 3-5-2都撕破唔到，咁對住車仔曼聯嗰啲一定輸，唔使諗啊！車仔唔係3號，車仔唔係3後衞咩？唔好意思，唔好意思。車仔踢4個後衞嘅。係曼聯就冇後衞，所以其實都冇乜幾隊話係打3號衞。喂，嗱，講一講翻先，先平衡翻先。宗師嗰度咧，就係嗱，雖然啦，成個賽季過咗15%，咁你都對阿域斯好唔滿意啦。咁但係其實佢有啲幸運嘅喎，因為你簽咗阿伊薩克喎，佢唔使再背負哇巨額轉會費嘅壓力標籤。嗱，當然佢都係貴啦。咁預期我哋齋講呢個嘅域斯，咁阿伊薩克你覺得佢嘅表現如何啊？伊薩克啊，嗯，未 fit 咯，我覺得佢。伊薩克其實現位啊嗰啲都 OK 嘅，即係佢有幾下咧就係、舉晒手啦，指住啲隊友交個波俾佢，俾邊個位俾佢，佢可以跑。有幾下卡卡斯啊、蘇布斯利、麥卡利斯就係唔敢放嗰啲長波俾伊薩克俾佢單對單。其實你見到佢咧，啲腳下功夫咧係翻出嚟嘅，但係即係個速度啊或者個敏鋭度咧，要再提升下咯。反而我伊薩克我唔係太嬲嘅。有一下其實佢同麥卡利士打，即係麥卡利士打被換出之前嘅最後一腳咧，係劏穿咗個直線俾伊薩克嘅。跟住之後咧，伊薩克控咗啦，跟住就對面個中堅喺後邊踢一踢佢，跟住佢唔跌喎。如果係我一定插水跌落去啦，唔好講笑。跟住嗌晒球證，咁啊佢又扮 strong 喎，跟住之後咧就射埋個龍門度，即係單刀啊，好似係小禁區嗰啲位。單刀橫傳啊，大佬射咗去角球旗啊！其實咧，伊薩克狀態都係唔好嘅，但係咧，我哋個罪人咧都係2個人，域斯同埋艾基迪基。艾基迪基週中嗰場對修咸頓除衫啊，大佬！我以為贏歐聯冠軍啊，大佬。其實咧，佢嗰2下攞黃牌咧，最嬲係咩咧？最嬲咧，佢攞2張黃牌都唔係一個 challenge，唔係一個碰撞啊 tackle 啊攞黃牌喎。第一個黃牌就係唔憤氣個球證個判決，跟住掉高個波，跟住球證俾黃牌啦，咁冇問題啦。跟住之後第2個黃牌，基艾莎好靚啊控定長傳控定，跟住之後腳面一比啊定唔知左腳一比一揞落去艾基迪基。跟住就tap in 咁樣入啦，大佬其實應該基亞沙除衫咯，唔係艾基迪基咯，好唔好？主要問題係咩啊？艾基迪基瘦猛猛，有咩好睇啫？係咪先？如果 C 朗除衫就話多就話吸睛啫，係咪先？咁我入邊仲有件長袖衫，同埋仲要係對修咸頓嘅喎。主要係咩？16強又好似搞唔掂喎，大佬！利物浦前線個個都想表現自己，域斯攞波又甩。真係，仲有琴日仲有一個罪人嘅哥拿迪，哥拿迪我真係搞唔掂啊！頭槌又頂輸俾馬鐵塔，哇！馬鐵塔講真，佢係幾好波嘅大佬，但係你係一個世界級中堅嚟嘅大佬，你同雲迪克拍咗即係差唔多2季啦，馬鐵塔好似冇龍咁冇啊，俾佢，跟住又集巴特尼，哇！放題式啊！總之成條防線咧。得雲迪克同埋艾利臣係比較好啲嘅啫，
巴特利點解琴日真係又係唔得。雲點解琴日雲隊長救唔到利物浦成隊咧？你覺得一隊波踢11個人㗎，兩個人好波係唔夠㗎。好明顯唔夠？你冇你覺踢波啊！得唔係？但係個位係平時點解係？定係水晶宮特別特有用心咧？即係專攞14號仔啊！我唔記得咗佢叫咩名，專打去係啊，打你個好弱嘅5號中堅啊！我諗都有咁嘅部署㗎啦，但我係見直你冇接上可能半場咧兩球，佢係一球頂到啦，另外一球係一嘢一扭開，即刻構成一個射門威脅，係啊，有球波好有實馬迪達淨係中柱添啊，中柱彈出啊，真係。係咯，我覺得係咪其實人哋睇通咗？預期我俾你雲隊長守得咁辛苦，不如我揾個扮嘢嘅俾你雲隊長守死我，但係其實我專攻你嘅弱點啊！即係咪調虎離山啊？呢啲叫虎肉計啊！真係加士拿都係有睇開《三國演義》咧。有啲料到。同埋其實如果唔係你上半場都可能輸4-5球嘅。真係搞唔掂。我同你講啊，即係香港啊、港超啊、中堅啊，都好過江拿迪啊。揾高利路而家落去踢啊，都好過江拿迪啊。咁講唔係講笑嘅呢啲真係。其實史諾如果再帶多幾場波，如果贏得肉酸嘅話，其實我都要 slot out 㗎啦。講真，你踢咗5場波、7場波啦，有邊場英超係踢得真係賞心悅目啊？都係愛華頓領先2球，跟住之後尾段又失翻1球，跟住第一場波領先2球，跟住追到2-2，跟住之後基艾莎出嚟，係咪啊？跟住之後奠定勝局4-2，場場波都係咁，大佬啊，愛你咪點收貨啊？呢啲攞唔出呢個冠軍相啊，冇說服力啊！你明唔明啊？即係冇咗嗰種王者霸氣。真係啊！如果艾摩連要走嘅話咧，下一個史諾走咁樣。但上兩場上幾個禮拜你哋不斷連勝，你唔會有呢種嘅感覺嘅喎，佢只係輸咗一場啫喎。我哋就係俾勝利沖昏咗頭腦啊，蒙蔽咗我哋自己嘅理智啊！你明唔明啊？同埋其實佢上幾場有幾場都係好彩咁贏，都係可能補時啊或者80分鐘打後先入波嘅嘛。所以其實你話係咪真係好有說服力咧？我又唔係好覺得咯。我有啲嘢想表達喎，呢個位你講開最後嘅補時勝利咧，今次幾特別嘅位就係 VAR 咧諗住去救翻利物浦啊！你見到其實沙拿嗰球係唔係有手球啊？睇唔到啊！我唔記得咗啦，嗰幕。有啲似佢嗰下有啲似攞嗰個叫咩金像獎嗰個獎座咯，係單手。我覺得直頭有啲似阿馬洛當拿，不過其實講真，如果唔係有啲手球咧，似應該12當年馬洛當拿嘅上帝之手喎，上帝之手喎，好靚仔嘅喎，湯沙拿佢飛得偶像都係馬勒當拿。唔係，不過講真，如果唔係啊，係手球都12碼啦，咁樣拉住係咪先？咁佢又唔係拉得好明顯嘅，一般啫喎，拉得係咯。不過好彩入波。但係你有冇諗到今次？你覺得下一場係呢個周中啊對加拉塔沙雷啊？你覺得應該點出呢個陣？如果俾我啊，左閘龍門艾利臣，左閘羅拔臣，中間雲迪克，祖高美斯。祖高美斯有名，你叫我糟高美斯喎，好糟糟糕喎，好過江拿迪好過江啊！拿迪啊！係啊，試一試佢先。右閘咧，右閘出咩都死嘅真係。費倫邦又係放題嘅，跟住巴特利又係揦嘢，蘇布斯賴爾就係大材小用。算啦，求其啦，費倫邦啊。中間三子老麥有冇老麥？麥卡利士一定要出，加分比一定要出，蘇布斯賴爾啊，左邊加普，右邊基艾莎，前鋒喂，但係即係唔係前鋒我真係要商榷下，
我真係諗唔到前鋒買邊個，無風塵啦，但係大少過啊嘛，擺個18歲嗰個出嚟咯，得唔得啊17歲咋？ ？17歲啊，唔得，前鋒我要諗佢先。艾基迪基咧，我又唔係好中意佢嘅喎，而家攞紅牌，伊薩克又未 fit，即係即係你意思係沙拿冇得出啊？沙拿冇得一定冇得出，咁我要説佢幾耐啊？起碼兩個禮拜嘅，起碼到國際賽週期翻嚟對曼聯先。前鋒艾基迪基，你俾佢一個其實可能咧，誒艾基迪基咧會唔會學咗尼馬啲嘢？因為尼馬咧逢親佢每生日咧都係攞紅牌噶嘛，可能艾基迪基都有阿妹或者阿哥你俾佢攞紅牌一個改過自身嘅機會啊！今次擺佢做正選，俾機會佢咯，因為始終佢啲 finishing 係唔錯嘅，同埋伊薩克我驚佢踢全場即係右踢咧驚傷。我想問一問啊，你覺得咁域斯值唔值得可以坐後備咧？嚟緊下一場，歐聯戰場好似有12個後備定11個後備，咁應該坐下冷板先即啦。係俾機會佢都俾佢坐下冷板先啦。係啊，真係唔得喎啲波，即係佢啲波即係控甩啊或者咩，就話即係未適應到英超節奏啊，唔緊要嘅，但係佢態度有問題啊嘛，落到球場你同我跑啊，你追住人哋個防中嚟 mark 啊，做乜啫？係咪先逼搶噶嘛？如果喺高普時期，佢試下唔跑，即刻俾人換走，唔好講笑，唔勤力嘅球員即係冇嗰個 heart 啊！你明唔明啊？阿宗師啊，你有冇乜嘢嘅 comment 可以俾阿域斯007去反省下？我中谷就係、即係如果我係域斯啊，你會想同我講咩咧？如果我識聽廣東話，收手啦，域斯，收成，唔好再呃人啦，唔好再沉淪啦。真係搞唔掂喎。如果域斯啊，我諗即係不過我覺得史內又係衰嘅，佢本身已經冇態啦，你仲要擺佢打左翼，唔係有個中谷俾域斯我諗到啊，係終於俾我諗到，你操下 gym 先啦，好唔好啊？不過佢呢種類型操 gym 可能未必有用，因為做得 gym 多可能會佢失去咗個靈活性，仲慢咗，係咯、唔係，咁我亦都有減我肉中谷嘅，就係唔好嘗試做咁多嘢，做下 one touch two touch 就夠啦，唔好上太多腳住先，即係好簡單啫嘛，你引到一個人過嚟，跟住之後你咪one touch 俾翻你隊友，咁你隊友就會拉空咗個位俾佢咯。其實有時唔使做太多啊，我覺得，即係操翻起先，吹翻上。其實域斯去錯咗聯賽啊，佢應該嚟我愛隊李文嗰度幫手啊，啱去踢啊，踢港超啊。其實我覺得都麻麻地嘅，都應該唔啱踢噶啦。嚟到應該香港夾唔到愛華咁頓啊，係嘛？夾唔到。咁今集差唔多先啦。我哋好似下一集開始有呢個嘅聽眾投稿啊，係嘛？你話係咪係咁？係啊，我哋搞咗個 Instagram page 啊嘛。球林奇係英文就係溝粒 K，HK。係啊，所以有觀眾得閒 scroll 下 Instagram 都可以入嚟支持下我哋。黐撚先。如果大家有咩足球嘅趣事啊，或者有咩特別嘅意見想表達咧，都可以 Instagram DM 我哋咯，我哋會讀出你嘅精選投稿啊。我哋會秒回係咪差唔多啦？今集差唔多啦，咁我哋睇今晚紐卡素對你愛隊啊，阿仙奴，睇下約基利斯面具佬。我係李文㗎。咁我問你，你覺得今晚紐卡素對阿仙奴幾比幾啊？3-1啊。邊隊啊？阿仙奴3咯，紐卡素1咯。阿仙奴作客喎，但係冇乜問題啊！阿仙奴其實又話你有唔係咁盲撐因為阿仙奴，你一睇，喂，你又有伊斯，又有最 fit 嘅，而家沙卡 fit 翻啊，
咁你 Timber 都好 fit 喎，咁你冇理由唔夠打啊紐卡素係嘛？咁與此同時，我都想同大家嚟緊傾一集，就係關於阿仙奴成個系統性嘅問題啊！嗱，即係好似利物浦今季買咗好多人啦，阿仙奴都係，咁又可以反映一下係究竟球員問題啊，定係其實成隊波係俾個教練教彎咗？呢個一個好值得討論嘅問題嚟嘅，不過我哋下一集先講咯，好冇？唔係，最後一條問題，面具組你覺得達 Sir 會唔會打3防中先？唔會咯。好，我哋拭目以待。好，呢集係咁先，好，拜拜。拜拜。